依家搖搖機咧進咗翻嚟都有定年啦，跟住上呢個就搖搖機出嚟嘅，可以講話95%以上嘅底盤檢查出嚟嘅都係比較準確嘅。如果你係冇呢個比較先進嘅底盤搖搖機咧，同埋咧就盲目咁去換底盤啲嘢咧，錢係嘥咗，同埋時間去咗，但係咧達唔到想要嘅效果。今日依家港車寶馬咧又係睇到我哋個視頻，叫我哋幫佢檢查個底盤，就呢個搖搖機 check 清楚，睇睇底盤到底係咩問題，係啲膠老化啊，或者啲拉桿啊，或者雞髀啊嗰啲有其他爛啊、磨損啊。依家咧，我哋咧就檢查到出嚟咧，就係呢個雞髀有問題啦，平衡杆個膠老化咗，導致佢底盤有異響啦，同埋咧就係有滴胎嘅現象。就喺呢度同大家講咧，就係話，如果你架車覺得有底盤有異響嘅，或者有其他問題嘅，有滴胎嘅，你都可以隨時過嚟揾我哋搖搖機試試。咩叫底盤專家？